你老母！我咁撚對你唔好，你即刻同我走啦！屌你老母！冚家產，你留喺度做乜嘢啊？屌你老母！你再屌閪！屌你老母！再屌你老母！閪我就斬你老母頭！你行出去屌你老母閪！死去廁所屌又好，去天橋底屌又好，屌你老母！你唔好喺度搞！我同你講，屌你老母！我咪同你講笑話，屌你老母！睇下你傻定我傻，冚家產！你咁撚中意攞翻嚟攞翻屋企搞啊嘛！仆街！屌你老母！死性不改！屌你老母乞兒！聽到未啊？屌閪唔好再喺度屌啦！行出去啊！屌你老母後樓梯又好，屌你老母廁所又好咁樣喺度搞你間污糟邋遢啦！冚家產！有冇打人頭啊？我屌你老母！自己犯病歸犯病，自己就睇臭醫生收聲！屌你老母！臭閪死臭雞！屌你老母！就算升我做雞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個仆街！鬼撚祟祟咁喺度屌啊！屌你老母行出去屌啊！冇喺度搞啦！屌你老母！仆你個街！屌你老母！係差唔多走要快啲走啦！仆街！唔好喺度啦！去邊屌閪就唔好事啊！乜都由朝屌到黑都得啊！仆街！呢度唔係淨係你住冚家產，聽唔聽到啊？有冇打頭啦？你再講一次啊！屌你老母！聽到未啊？屌你老母！陳淑芳，陳淑培，唔瞓覺啊！屌你老母！陳淑培夠啊！陳淑培，把你爸爸嗰個眼睛掹過來對住我啊！死臭閪！聽到未啊？出邊屌啊！聽清楚啊！有冇打頭啊？你個變態！我呢個聲，我即刻送你大部報警啦！啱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都話你攞槍筒出嚟咯！我使乜攞鏡出嚟啊？攞槍筒對住我！我打你嗱，邊同屌你老母！你要是毀滅社會啊！你條手聲，屌你老母！你記撚住我實斬死你老母臭閪！你記住呢句説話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唔記住。啊！記住啊！屌你老母！自己經常犯病。你記撚住我講乜撚嘢啊？點解我真係唔敢斬死你老母臭閪啊！你再喺度搞我就斬你老母臭閪㗎啦！我話俾你聽，冚家產！屌你老母臭閪！死雞聽到未啊？冚家產！